如果你本身已經同佢有過節嘅，咁你就諗下咯，你到底我係咪好似即係而家我所講話我係為咗護念佢，定係為咗乜嘢咧？定係為咗令佢難堪而唔理佢啊？咁呢個係兩件事嚟㗎嚇。咁所以有啲人問我話：點樣叫做犯戒唔犯戒啊？最緊要睇下你嘅心咯，當時你嘅心態係乜嘢？好，大家請合掌，三稱佛號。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好，大家請放掌。阿彌陀佛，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天台精舍，繼續我哋呢個菩薩戒嘅開始咁我哋而家咧就講嘅內容就係瑜伽菩薩戒啦咁同埋稍後我哋就要讀誦呢個在家菩薩戒嘅咁咧就我哋今日咧已經去到第23課啦咁未開始之前咧都同大家回顧一下上一次咧第22堂我哋講緊咧就係43輕戒嘅第2條貪求名利戒呢個所謂貪求名利戒就係話個定義就係作為一個菩薩對於呢個名聞利養名聞就係名聲啦係一種無形嘅利養啦係一啲財物啦有形嘅產生咗好大嘅貪欲我嗰條文裏邊講有大欲咁點樣會犯戒因為佢咧放不下不捨對於呢啲名聞利養咧佢不捨佢咧執着屬於咧因為屬於貪咁所以咧就係屬於有所違犯，而且係染違犯因為跟貪心相應咁咧但係咧佢亦都有開源嘅部分開源嘅部分就係話上次有講不過幾特別嘅就係一個菩薩知道自己對於呢啲所謂嘅名聞利養咧有執着亦都放唔低但係咧識得去反省自己而且咧心態上邊又覺得自己唔啱要識得反省自己，而且咧仲採取好多不同嘅手段唔同嘅善法去減弱或者去對治呢一種對於名聞利養嘅執着咁如果你有採取積極嘅手段但係而你又始終咧都係放唔低呢啲名聞利養咧呢度咧屬於開源嘅部分所以我都常講瑜伽菩薩戒咧係好人性化嘅亦都會知道咧作為一個凡夫嘅菩薩，初心嘅菩薩咧要行菩薩道要發心已經唔容易咁能夠完完全全地去遵守咧，要面對住呢啲種種嘅世間嘅呢啲咁樣嘅名聞利養，能夠放捨咧唔容易咁所以咧喺論裏邊講咧呢一個屬於開源嘅情況咁但係咧話要分兩頭講雖然你對治有積極對治唔成功，繼續貪求名聞利養但係咧一樣有過失一樣係有過患嘅咁因果亦都喺度所以咧就唔係話你冇犯戒啦，咁但係冇因果佛教唔係咁講嘅因果咧就好公式化嘅你作如是因咧就有如是果咁冇話你有咩大功德或者你去為呢個世界做咗幾多嘢而你個因果唔需要承受
都係要承受嘅嚇。當然啦，呢一條戒咧，呢個所謂貪求利養作為一個菩薩咧，其實最大嘅問題咧，當然佢一定係跟貪煩惱相應啦嚇。但係咧，佢其實最主要問題就係會障礙我哋一個菩薩去真誠心地去行菩薩道。呢個咧就好嚴重啊！行菩薩道咧，你本身就係以斷惡修善同埋去利益眾生為主，有3件事我哋必須要做嘅。但係你為咗名聞利養而去行你所謂嘅菩薩道嘅話咧，你呢個菩薩呢個所謂嘅行嘅菩薩道咧係假嘅，因為你唔係真誠心，你只係為咗名聞利養而去行，咁就會變成咗你冇一個真誠心去障礙咗你自己行菩薩道嗰個心嘅話咧，咁就會產生產生就係你作嘅業就係一種生死有漏嘅業咁所以你話其實都作為一個菩薩應該要點對治啊？就係要對於啲所謂嘅名聞利養要有個淡薄嘅心要有個淡薄心。咁當然你都要反省自己啦始終都仲有無明有無明就有我慢，有我慢咧就種種對境界裏邊所有嘅貪嗔痴都有呢個咧就係上一次第22堂裏邊我哋講緊嘅貪求名利戒咁我哋今日要講嘅咧就如果時間許可嘅話咧，我會講到第3條不敬同法戒同埋第4條不枉應供戒嘅咁我哋先講呢個不敬同法戒不敬同法戒嘅意思就係話咧，作為一個菩薩我哋要對於其長或者具德行嘅同參道友如果對方前來嘅時候，我哋應該要點樣去互動我哋點樣去互動咁呢個我哋要去學習嘅咁又有咩情況之下你會犯到呢一條不敬同法戒呢？咁我哋今日會講下呢一種嘅對於同法不敬嘅時候，佢又跟邊種嘅煩惱相應呢？咁我哋都會學習嘅。論文裏邊咧，亦都有講出有10種情況之下可以。咁我哋先講咗呢個不敬同法戒先。咁咧我哋一齊咧讀下呢條不敬同法戒嘅戒文啦。若諸菩薩安住菩薩正階律儀，見諸其長有德可敬，同法者來，驕慢所制，懷厭恨心，或為怒心，不起承迎，不退聖座。若有他來與言談論，慶謂請問，驕慢所制，懷厭恨心，懷為怒心，不稱正理發言酬對，是名有犯，有所違越，是染違法。同大家消文先裏邊就講啦，作為一個菩薩你本身安住喺呢個菩薩正階因為你有戒嘛，有菩薩戒受咗菩薩戒，你先叫菩薩嘛，係咪？咁你安住正戒嘅時候咧，你見到其長其長係咩意思啊？60歲以上，60歲以上就叫做其長噶啦咁當然包括埋60歲啦60歲或60歲以上嘅其長咁對方咧咁嗌得佢做其長除咗個歲數之外咧，仲要乜嘢啊？對方係有德有德有能嘅同埋咧即係喺個歲數上面咁講。另外一種咧就係對方可能個年紀冇咁大但係咧對方咧係一個可敬嘅有行菩薩道嘅有持守戒法嘅同參道友，我哋叫做同修到嚟，然之後咧去到你嘅面前，但係你咧作為一個菩薩佢因為咧由於點樣因為有驕同埋慢有驕慢心呢啲嘅心理之後咧被呢啲所謂嘅驕慢所控制另外咧就係心咧就懷呢個嫌恨心懷呢個所謂嘅毀怒親心等等咁對方嚟嘅時候咧，你點樣不起承迎不起承迎嘅意思就係歡迎接待乃至咧不推聖座你唔讓座你唔讓座
咁啊，即係或者人哋嚟嘅時候你唔請坐等等或者咧對方嚟到跟你希望作語言談論慶慰請問等等咁咧你作為一個菩薩，因為咧自己有驕慢心或者有嫌恨心、畏惱心，被呢啲咁樣嘅煩惱心所控制而你咧唔點樣唔合理地去點樣去發言、去籌對，即係去對答對方啦。咁呢個咧是名咁有犯咁屬於犯咗菩薩戒亦都有違呢個違越咗呢個菩薩戒嘅戒律同埋精神。咁呢一種嘅情況咧係一種染違法咁咧就跟污染煩惱相應嘅違法咁呢個文咧就係咁樣解。咁所以咧從個對象裏邊嚟講啦從個對象裏邊嚟講咧就係有兩個情況從個對象裏邊嚟講咧就係好似頌明法師講咁見諸蓮德俱尊之其長上座呢個有翻咁上下年紀嘅對方咧係有德行嘅係尊貴嘅咁咧就係一個可敬嘅人又或者對方係一個行緊呢個菩薩道嘅，亦都一樣布施持戒，有慈悲有智慧具德之人咁呢兩種嘅對象咧就係呢條戒所講嘅對境咁咧呢兩種就係一個從年紀方面去講一個咧就從乜嘢從佢嘅德行去講。咁當然啦，年紀亦都需要配合德行要配合德行。咁如果除咗年紀有德行之外，如果對方同你差唔多佢亦都係有德行嘅人咧，我哋都稱之為乜嘢可敬之境、可敬之人可敬之人咁你對方同你一樣㗎，都係同受菩薩戒、同修行佛法嘅同你差唔多個情況咧都係我哋稱之為同參道友咁嚟到你面前咁我哋應該要點樣頌明法師講，皆應謙敬和藹地承迎酬對咁你應該要點樣你應該要去接待對方你應該咧要如法稱你哋點樣去回答對方嘅問題咁但係咧本來我哋作為菩薩應該要咁樣做㗎咁但係咧有時候咧點解會做唔到咧頌明法師呢度就講啦，佢話而諸皆菩薩為驕慢煩惱之所制伏咁呢度開始咧就係頌明法師咧就將頭先所講嘅所謂嘅驕慢等等咧呢啲嘅內容咧呢啲咁樣所謂嘅心所咧就一一去講佢話驕者少除煩惱之一咁唯識點講佢話於自性事心生染着，最傲為性能障不驕，染污為業咁佢首先咧就講驕驕呢個字咁我哋一聽個驕字係咩意思咧？驕係對自己定係對別人冇錯咁咧對自己嘅長處咩係長處譬如可能你自己嘅地位學識錢財種種你自己個人嘅一個優勝處咧個人嘅優勝處，你覺得點樣你覺得自己了不起覺得自己了不得覺得自己了不得，所以咧佢就點心生染着，最傲為性呢個咩意思唔係話代表佢飲咗酒佢對於自己優勝嘅地方對於自己比個別人咧更加強項嘅對方咧，佢自己點飄飄然，飄飄然就好似點飲醉酒咁先飄飄然嘛，所以叫做最傲為性覺得自己比人哋強比人哋優越比人哋優勝咁所以咧呢一種咧就稱之為驕咁呢種驕嘅過患係乜嘢障礙不驕不驕咧屬於無貪心所嘅裏邊一類咁所以話咧，如果你有呢個所謂嘅驕咁即係其實咧，你係同貪煩惱係有相應嘅。不過佢屬於貪嘅流類貪嘅所屬嘅類別屬於所屬嘅類別咁咧屬於佢會障礙乜嘢障礙善法，呢個善法叫做無貪
咁因為貪同無貪係相對應嘅嘛，係咪？咁所以咧佢會障礙無貪裏邊嘅不驕咁應該我哋作為一個修行人啦，本來應該要謙敬㗎但係咧你自我感覺良好啦覺得自己對自己嘅優勝處比別人厲害嘅地方咧，你心裏邊咧產生咗一種乜嘢飄飄然飄飄然咁所以咧跟住就點樣跟住咧染衣為業啦染衣為業就係所有一切嘅染煩惱法咧，就因此而點樣因此而生起啦咁所以個對境係乜嘢？係你自己個人自己個人自己了不得，覺得好咁我哋有冇咁嘅情況咧？咁我哋自己又要我哋自己又要去反省咁另外再講啦，佢話做明白之後，慢者咁除咗講驕之外咧，亦都講慢莫慢係根本煩惱之一唯識論咧就講佢話使己於他高舉為勝，能障不慢，生苦為業咁呢種咧慢嘅情況咧，咁屬於個體相亦都屬於乜嘢咧？其實佢同驕傲咧就差唔多但係問題咧，佢除咗自己貢高我慢咧，佢仲點樣佢仲自恃凌人仲自恃凌人，即係話俾你聽咧，佢咁蝦人哋自己有權啦，有勢啦咁點樣就自己恃住自己咧了不得啦咁比別人優勝咁你蝦得人咁對方咁一定係冇你咁優勝噶咁點樣跟住點樣你就蝦人哋啦咁呢種人咧佢不知謙卑咁對於輕慢藐視別人咧有呢一種咁樣嘅表現，有冇見過呢啲咁嘅人有有啲咧自己勢力強或者能力高學業高又或者總之有佢自己個人優勝處咁你要記住呢個唔係話佢唔優勝喎，唔係話佢唔厲害佢好厲害起碼佢福報好過你先係嘛？咁但係咧對於佢自身嚟講，或者佢對於他人嗰種對待嚟講咧，呢個情況就點樣佢就係唔能夠謙下，唔能夠有種謙卑嘅心唔能夠有謙卑。咁呢種人咧，咁佢就點樣佢就會障於不慢咁你既然慢心強啦，咁咪當然聽唔進別人所對你嘅諫言啦，係咪？咁你好難去進步所以咧點樣生苦為業，就你呢種人咧就係要繼續輪迴啦，繼續生死輪迴啦咁所以咧驕同慢咧其實都好似一個咧面對自己，一個咧就欺凌別人欺凌別人咁呢兩種咧都係屬於煩惱嘅心所煩惱嘅心所如果我哋咧有呢種嘅驕慢心咧，有呢種驕慢心咧，對我哋行菩薩道嚟講咧，就有好大問題咁當然啦，喺我再講埋呢個所謂嘅嫌恨心咁呢個所謂講內懷厭惡嫌恨之心解釋恨係咩意思恨咧亦都係小除煩惱屬於瞋屬於瞋嘅一份頭先你嗰個所謂驕慢啦驕慢係屬於貪呢一種咧嫌恨厭恨嘅心咧屬於瞋都屬於煩惱㗎咁咧唯識點樣講咧？唯識論就話啦，由忿為先，懷恨不捨，結怨為性，能障不行熱惱為業大家睇唔睇到個情況係點樣呢個人咧心裏邊有瞋恨心佢首先佢會點樣咧？佢會首先佢會生起咗呢一種憤怒嘅心咁喺憤發作以後咧，佢個心裏一直咧懷住呢一種嘅唔好嘅念頭呢種舊惡嘅念頭。咩意思？懷恨不捨係咩意思？人哋得罪咗你你一路記住不捨呢種叫做懷恨不捨。跟住點樣結怨為性咁你一直記住呢一種舊惡呢一種舊惡唔能夠咧去寬恕對方，因此咧導致點樣大家冇辦法解開彼此嘅怨結所以叫做咩結怨為性嗱，你睇下我哋個個都知呢啲係咩情況係咪所以你而家佛學幾好將我哋啲煩惱講得幾清楚，講得幾明白有幾多人喺啲人生裏邊冇同人哋結過怨㗎？好啦，但係你人哋同你結咗怨嘅時候，你有冇諗住用寬容、寬恕嘅心
點樣啊？去解冤釋結咧，定係諗住花啲錢，然後有法會嘅時候啊，寫張呢個叫做乜嘢啊？消災啊，唔係叫消災延壽嗰張叫做乜嘢啊？往生牌位啊，係啊，仲話咗人哋往生添啊嚇，冤親債主啊，人哋可能分分鐘都未往生。係嘛？分分鐘仲係紅色嘅，係嘛？你係以為寫完嗰啲黃色啊咁樣啊？咁啊以為點樣啊就搞掂啦？其實唔係，其實就係乜嘢咧？其實就係人哋都仲喺度生勾勾，隔離嗰個分分鐘就係啦。話俾你聽，咁你點樣啊？你寫完之後，你估係咪真係可以解冤釋結咧？係咪？咁所以咧，呢個咧其實問題都係乜嘢？問題都係你自己本人內在嘅煩惱，一直念住呢一種人哋對你嘅舊惡，然後咧一路不捨啊，唔願意啊去放低呢件事啊。咁當然啦，佢就障礙咗啊不幸啊。咁啊，因為有一種清淨嘅心所叫做不幸啊嘛啊，唔會再恨惱對方啊。咁所以咧，你憶起呢個對境嘅時候，即係你一諗翻起，或者你見到對方嘅時候咧，你就點樣啊？你就開始咧個心裏邊咧就會產生咗怨恨啊，跟住咧就會點啊？個心裏邊咧就會燥熱，就會惱怒啊。咁呢個咧就係屬於恨啊，屬於恨嘅心所啊。呢種恨嘅心所咧，呢種恨嘅心所咧就係對於自己嚟講咧係一種傷害嚟㗎嚇。係啊，唔開心㗎。所以有啲人咧，你見佢成日咧開口埋口咧就好多怨啊，好多怨氣。啊！呢樣又唔啱，嗰樣又唔着嚇。對於別人咧，能唔能夠收到佢呢一份恨意咧？唔知道。但係第一個傷害到嘅一定係佢自己個人。咁佢呢個人咧，嗰個生命嘅色彩咧就點樣啊？馬上就暗淡起上嚟啦嚇。咁所以我哋應該要處處咧就去解冤釋結啊，唔係咧走去花錢係咁寫消災牌位，或者呢個叫做呢個叫解冤釋結嘅牌位啊。呢個咧就係我哋應該要去理解嘅。咁當然啦，我哋要先理解咗呢一種煩惱心所先，係好重要嘅。如果你對呢種煩惱心所你都唔明白嘅，你點樣去反省到自己啊？所以唯識嘅係好好㗎。唯識係講我哋自己嘅一啲煩惱嘅心所，講得好聰明嘅。所以我話點解我哋嗰陣時咧一上唯識嘅課咧，就個個咧就覺得好慚愧嘅，因為好似講緊自己咁樣嚇。咁啊，第二種咧，除咗呢個恨之外咧，仲有一種咧點樣啊？仲有一種叫做惱嚇，惱害嘅惱嚇。咁啊，佢講嚇，頌明法師就講話，或內懷憤怒之心，謂即是親啊。惱者小除煩惱之一嚇，亦是親煩惱一分為體。咁佢同恨咧呢個惱嚇，而家講緊惱嚇，同恨咧基本上都係親煩惱裏邊嘅一體嚟㗎。咁唯識論又點講咧？憤恨為先嚇，追逐暴熱嚇，恨慮為性，能障不老嚇。追呢個誓為業嚇，咩意思嚇？咁呢個咧，我哋點樣去解釋咧？佢又講得好生動㗎。佢就話咧，你等於咧，你一開始嘅時候咧，你去追憶呢個舊惡嘅境嚇，產生咗點樣啊？諗翻起。你諗翻起呢個人以前點樣去點樣啊？去得罪你，諗翻你之後咧，跟住你個心就點樣啊？你個心就觸及到呢一種不適意嘅境界，即係唔開心㗎呢種境界嚇。咁跟住咧個心裏邊就產生咗呢種暴熱恨慮啦。初初咧由恨到咧點樣啊？再產生怒啦，怒就點樣啊？想進一步嘅行動咯喎。所以佢話點樣啊？恨慮為性就好似乜嘢咧？就好似咧。你一路去追憶住別人對你嗰種唔好，於是乎咧，你開始咧就有呢個產生咗呢個暴熱恨慮你跟住因為咁樣嘢而失控，就生起咗一種咧惡毒嘅念頭啦。初初咧你恨咧都恨喺自己個心裏邊跟住恨到咧已經咧哇忍唔到啦，仲要點樣啊？再進一步咧產生咗呢種惱怒想點樣啊？想去傷害對方啦，所以佢呢度講乜嘢啊？就好似咧一啲毒蟲咁樣，佢點樣啊？好似一啲蜈蚣咁樣啊，想去點樣啊？想去噴毒啊，想去噴毒一樣啊，去傷害對方，令到對方受到傷害咁所以咧呢個惱咧就有呢點嘅，已經有啲侵害到對方噶啦有侵害到對方。恨咧都係恨喺自己嗰個，我哋叫做
悶喺自己個心裏邊啊！哎呀，即係點解佢咁衰啊？點解佢咁樣對我啊？咁一路記住，咁記到之後咧點樣啊？產生咗一種好親恨嘅力量，你跟住開始想點啊？你開始想報復啊，令到對方都不適，令到對方要感受到同你一樣咁痛苦。咁你就好似咧蛇蝎一樣啦，跟住點啊？就去傷害對方呢一種咧就係惱呢一種就叫惱嚇。咁而家我哋呢度裏邊所講咧就係咩情況咧？講翻就係話作為一個菩薩，作為一個菩薩咁對方係一個期長年長嘅有德嘅上座之人佢係可敬嘅或者咧佢係呢一個同修。咁你咧，本來人哋對方嚟到你面前咧，你行動上邊咧，你應該要迎接佢㗎，點樣啊？或者你要讓座於佢啊，請佢坐啊。但係你冇咁做喎，點解？因為你心裏邊有驕慢你睇唔起對方，因為你心裏邊有嫌恨對方咧曾經得罪咗你咁跟住咧，你為到仲要俾面色人哋睇，希望你點樣啊？希望你俾你確切地知道，我而家就係對你有意見咁你加上呢3件事咧，如果對方係一個可敬嘅長老你咧就冇去承認接待咁跟住咧，自己咧又覺得自己了不起咁自處高盛好坐而不推，讓聖座咁呢個咧就示明有犯咁你就犯咗菩薩戒啦咁所以咧再講埋先下邊仲有講嘅除咗啲期長之外咧，仲有乜嘢啊？仲有講嘅就係德相同法者德相同法者就係話呢個人呢個同修佢年紀可能唔大但係咧亦都係可敬有德之人咁佢嚟到佢想同你做乜嘢咧？咁頭先嗰個咧就冇乜話特別做啲乜嘢嘅，即係基本上你要讓座俾佢啫或者你應該要去接待佢啫咁你呢個咧就唔係啦，呢個咧就同你咧就希望咧與咧點樣語言嘅談論或者咧嚟去慰問請問下你嘅啫，可能佢有法，大家可以互相請問或者有啲事情佢想問你，想搞清楚啫咁跟住咧你亦都點樣你亦都懷呢個所謂嘅嚴恨心，懷呢個慰勞心，你個反應咧頭先咧就講緊承認讓座，呢個咧就係點樣人哋問你嘢，同你傾偈，想搞清楚啲嘢咧，你以不稱合正理之言辭態度，發言酬對，即係話點樣你唔願意同佢好好談，好好傾咁呢個咧叫做不稱合正理之言辭態度。咁跟住咧去回應對方可能對方係可能同你善意嘅，同你去談論嘅啫，或者咧佢想關心，真係用心想慰問你嘅，但係你咧都由於呢啲所謂嘅熾盛煩惱，就所謂嘅驕慢嫌恨慰勞因為你生起咗呢啲咁嘅心，產生咗咁樣嘅表現咁咧示明乜嘢？示明有犯犯乜嘢？犯咗菩薩戒啦，有所違越冇遵守到咧菩薩戒嘅精神，作為一個菩薩戒精神咁因為你亦跟貪嗔煩惱相應，所以咧稱之為乜嘢？染為犯所以咧叫做示明有犯，有所違越，是染為犯當然啦如果我哋因為跟呢所謂嘅貪嗔煩惱相應咧，呢種叫做染為犯咁但係咧亦都有呢個叫做非染為犯，非染為犯咧即係話唔同呢所謂嘅貪嗔煩惱相應嘅咁有咩情況咧？咁我哋一齊讀下非驕慢滯，無嫌恨心，無慰勞心，但由懶惰懈怠妄念，無記之心，是名有犯，有所違越，非染為犯。咁呢度講嘅就講個情況，就係話咧如果你嘅心裏邊咧當然咧頭先嗰個行為上邊就係見到
長老嚟啦嚇，長老過嚟啊，你冇去承迎接待嚇，冇去推座讓座對方啊，又或者有德之士啊過嚟同你對答嚇，咁啊，但係咧如果你個心裏邊咧冇呢個種所謂嘅驕慢心啊，冇呢個所謂嘅嫌恨心、毀怒心嘅話咧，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咧，因為你咧懶惰嚇。因為懈怠嚇，一時嘅忘念咧嚇，或者一時嘅失念咧，咁呢種咧就點樣啊？呢種咧就唔會犯戒嘅啊！呢種咧唔係叫唔好會犯戒啊！呢種咧叫做咧有所違犯啊，有犯嘅，但係咧佢就唔係屬於染煩惱犯啊，就唔係屬於染煩惱犯啊，佢一樣係犯啊，但係咧佢就唔屬於所謂嘅貪嗔呢啲咁明顯嘅煩惱。咁重嘅煩惱咧，相應啊！咁啊，因為咧懶惰、懈怠、妄念咧，呢啲都係煩㗎啊！呢啲都係煩惱，但係咧佢就冇頭先嗰啲煩惱啲咁嚴重啊！嚇咁啊，當然啊，有時話懶懶地啊，當點樣啊？睇唔到嚇，咁咩情況咧？就咩情況咧？就係話你坐喺度，明知佢嚟啦，然後咧你就黑埋隻眼，哎呀，當自己好似咧瞓緊覺咁樣啊，睇唔到啊！咁呢種咧就叫做咩？懶惰啦。懈怠啦啊！又或者咧，你喺度發緊吽哣，係咪啊？喺度咧，有時真係㗎，啲人自己做緊啲乜嘢，一前一後都唔知自己做緊乜嘢㗎啊！有時咧叫做咩咧？忘東忘西啊！忘東啊！呢啲叫做咩咧？呢啲叫失念啦嚇。咁我心裏邊咧發緊夢嘅時候咧無記啦啊等等咧啊！咁呢啲咧都係有犯㗎嚇，都係唔應該作為一個菩薩咧。你都唔應該去咁樣去做嘅，咁但係呢種咧就唔係跟貪嗔煩惱相應，只不過係一時嘅啫，一時嘅情況啊，咁所以咧呢種咧叫做非染為犯嚇，咁呢種情況我諗都會比較多嘅，係嘛？有時話即係我哋你知我哋咧唔想麻煩啊嘛，係嘛？咁啊唔好等間咧，哇一同佢講唔同佢講猶自可，一講幾個鐘頭都講唔完㗎，嗰啲真係好得人驚，我話俾你聽。即係你就話哎呀當睇唔到就算啦，咁呢種就唔係嫌恨心，又唔係毀怒心啊！大家明唔明白啊？第一種咧就係話你故意㗎，你個心裏邊有親恨嘅，因為對方傷害過你嘛，咁你先至點樣啊？你先至話就特登唔俾好面色佢睇啊，唔理佢嚇，咁呢種咧叫做懷嫌恨，還毀怒嚇。但係有另外一種咧就係話你怕咗佢，一講之後哇佢都唔停㗎。好多呢種人㗎，譬如我哋以前咧喺學校都係咁啊。我哋老師咧就話俾我哋聽啊，唔係喺學校啊，我哋唔係我哋講翻，有時候咧我哋咧上台咧，我哋諗住去好難得啊嘛，今日提到我哋報告啊，提到我哋上台報告啦，哇！跟住自己又開心到不得了啦，準備咗幾個禮拜㗎啦啲資料，哇！上到去不停咁講到咧落堂都未講完喎。跟住咧就唔俾人哋走啊，又要繼續講喎，咁啊老師就話咧咁樣唔得，咁樣就唔得。佢話咧你台上面咧講到眉飛色舞、口沫橫飛，人哋坐喺下低個咧坐到都已經受不了啦，個個咧已經點樣啊？又跌筆啦，又已經咧冇集中到精神啊咁樣。咁呢種咧就係我哋有時候講法咧，有時候我哋要自己要注意啊。咁但係有時咧真係好可怕㗎，你真係聽一個人講。你要知人咧嗰個，其實而家已經都有一個科學證明咧，人嗰種專注力啊，人嗰種專注力咧，其實個時間好短嘅咋，其實唔長㗎。人個專注力好似講緊有冇30分鐘啊？有40分鐘嗬，都可以好專注同你傾，好專注去聽你講。但係你一超過咗40分鐘之後，你再講咧，基本上你講嘅嘢，基本上你入唔到人哋個腦㗎。咁你就知咩？你一路就嘥咗自己嘅精氣，嘥咗自己嘅精神，對方又聽唔到，咁咪就叫做咩？互相浪費光陰啦，互相浪費時間啦。咁呢個咧所以我哋要去理解，要去多啲去關心到對方嚇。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係因為咁嘅情況咧之後咧唔理人哋咧，咁都係唔啱嘅。咁你一詐低啊，因為懶惰啊，因為怕麻煩啊，咁樣作為一個菩薩，你應該要點樣啊？你應該要好善意咁樣同對方講
你個自己嘅難處話俾對方聽因為咧我而家咧因為我自己好攰啊，又或者咧我而家個精神唔夠啊等等咁咧所以咧就冇辦法再聽你講啦咁樣。咁呢種咧都呢個咧都叫做咧同對方講清楚嘛。我諗對方又唔會難為你嘅，唔會話俾你你唔聽我講，你走咗去咁樣，你咁樣就鬧你又唔會咁樣㗎咁呢一種咧就大家有啲情況又唔同咁當然啦呢一種非驕慢非嫌恨非毀怒，但係你懶惰懈怠忘念忘記咧呢個咧都算係有犯但係屬於非染為犯呢一種嘅情況咁就我哋叫做咧不染犯上不過咧都係嘅對於法咧話分兩頭如果我哋咧對於法咧始終人哋講法俾你聽咧，都係出於乜嘢咧？出於一個對於佛法嘅一個宣佈佢唔係為咗自己為表現自己嘅，而係佢係好想將佛法去告訴大家。咁我哋要念住對於法嘅尊敬咧，我哋應該都要聽都要去聽嘅咁唔好就係因為我哋自己嘅懶惰懈怠放逸呢啲咁嘅情況咧而點樣而唔去聽經聞法咧，咁樣又都係唔啱嘅所以咧仲明法師講佢話始終懶惰懈怠係放逸嘅結果放逸果忘念即是失念就是放逸嘅因失念咧就係於諸所緣不能銘記為性能障正念散亂所依為業無記之心為無覺位不能記別應與不應不是與善惡無記合說為三性的無記心咁即係意思就係話咧呢一啲所謂嘅懶惰懈怠呢啲咁樣嘅失念等等咧，都會障礙我哋自己嘅智慧㗎。所以咧，我哋咧第一都要係對於法上邊咧，我哋都應該要點樣尊重都應該要尊重咁好咁我哋咧再講埋呢條戒嘅開源嘅部分咁我哋一齊讀下無為犯者，為遭重病，或心狂亂，或自睡眠他生覺想而來親附，語言談論，興為請問，或自為他宣說諸法論議抉擇，或復語如談論興為，或他說法論議抉擇屬耳而聽，或有違犯說正法者，為欲將護說法者心，或欲方便調彼伏彼，出不善處，安立善處，或護真諦，或為將護多有情心而不酬對，皆無違犯。呢度裏邊咧，其實總共咧就講咗有10個事情10個事情。咩叫做咧無違犯咧？無違犯嘅意思咧就係話喺某一啲情況之下菩薩本來應該要做㗎，但係喺某一啲特定嘅狀況你冇做，但係咧唔屬於點樣唔屬於犯戒唔屬於犯戒咁裏邊咧總共咧就有10件事就有10件事咁邊10件事咧？頭先我哋嗰個文裏邊咧就講佢話咧第一件事就係你自己嘅身體自己嘅身體點樣情況咧？就係話你因為身體有重病你病咗啦咁你既然你都重病啦，你都病咗啦不起承迎禮拜或者咧去酬對對方咁呢個咧就冇問題㗎第二個咧就係話你個心咧已經癲狂迷亂啦，即係我哋叫做心狂亂咁都係屬於叫做咩咧？精神病
你已經有精神病啦嚇。咁如果你身體唔舒服，有重病又或者你已經咧心已經狂亂顛倒嘅話咧呢兩種咧就屬於乜嘢啊？自己嘅身體嘅健康情況如果有呢個問題咧，你對方就算係咩人嚟到你面前都好啦咁你又唔使客氣你又唔需要話一定要點樣去呢個去迎接或者去讓座或者去酬對對方啦因為你自己個健康狀況唔理想不佳咁咧就唔會犯戒嘅第三個情況咧就係你自己瞓緊覺，你自己瞓緊覺咧，但係對方咧就以為你未瞓喎，以為所以咧叫做咧生覺想，佢以為你仲係清醒㗎，但其實你瞓咗覺咁如果佢嚟咧同你親附語言談論兄惠請問而你咧未能夠與佢酬對嘅話咧，又不明為犯。咩意思咧？你明明已經瞓着咗啦，佢仲喺你身邊度咧，耳吟吟講好多嘢，然後咧一路如何，咁佢以為你未瞓喎，佢以為咧你係眯埋隻眼聽佢講嘢啫，但係咧原來你已經瞓着咗啦。咁所以話喂，點解嗌極你都唔聽我講嘅？其實你瞓着咗啦，咁你冇回應佢咧，又係不犯戒㗎嚇。咁第四個咧就係話你如果為咗要宣説或者去對於法義上邊咧要作論議或者抉擇嘅話咧咁呢個咧情況之下咧亦都點樣你冇回應對方咧，亦都無犯嘅。即係話你嘅情況就係話因為你喺度講緊法有長老喺我面前行過啦，咁你咧就唔需要打斷你自己。你要繼續專心講你嘅法咁咧呢個咧就唔算係犯戒嘅咁另外又或者你本來正地同緊其他人講緊同緊其他人講緊談論緊事情，或者慰問緊對方咁而有所謂嘅旗長或者有得知事走過嚟咁你冇辦法無暇去答佢咧咁咧都係冇犯戒嘅咁就第六個咧就係或他説法論議抉擇己正屬耳而聽，因此而不酬對，亦都不犯呢個咧就講緊咧就係話你對方你自己聽緊別人喺度同你講緊佛法啦，譬如好似你哋在座喺度聽緊我講佛法，你突然間側邊有一個或者喺後邊有人有啲乜嘢長老大德或者經過咁咧你唔需要特別去承認咁你哋放心自然有其他人會招呼佢噶啦。你哋咧應該要點樣繼續去聽課繼續去聽課所以咧呢個咧唔好話俾佢聽有咩長老嚟過咗嚟我自己聽緊課然後你就行埋去即刻走去招呼佢菩薩戒唔係咁樣噶如果你係專心喺度聽緊法師台上面嘅人講緊法嘅時候咁你唔需要去理會佢，因為點解咧？但係會自然有人安排去招呼佢噶嘛咁你就冇犯菩薩戒嘅咁另外咧就係第七或知若與來者談論酬對必有違犯説正法者，如是為將護説法者心令不生惱亂而不酬對，不犯咁呢個咧就情況就係話我哋講嘛，如果有人嚟同你問答對答嘅時候譬如我同你問法啦，問你嘢嘅時候，你作為一個菩薩，你應該要回應對方嘛，係咪？咁但係如果喺嗰個時間你正在聽法嘅時候，而你所講或者對方所講嘅有違呢一個正在談論説法嘅人嘅立場嘅話咧，為咗要點樣將護説法者心即係要令到呢個主人翁佢嘅講法咧唔好打岔佢，或者咧令到佢難堪嘅話唔好產生呢一種擾亂嘅情況你唔回應呢個人咧，對方問答你個人咧，你唔需要理佢咧，就冇犯戒嘅咁呢個咧就係要即係我哋師父成日都講要睇事做事好多情況之下咧就要了解到要以整體個情況去考量以整體嘅情況去考量
咁第八咧呢個嘅內容就係話，或欲假此不與談論囚對等為方便而調治鄙人、降服鄙人，使其出離不善之處，而安立於善處之中故不犯第八條咧，第八種情況第八種嘅情況咁咧就係話呢個人咧，嚟問你嘢，呢個人咧佢咧有問題㗎，呢個人有問題㗎，佢問你嘢有問題㗎。譬如佢本身咧就帶住一種不善嘅心帶住一種不善嘅心我哋可能就係講緊話俾你聽，佢可能咧就係要嚟為難你嘅，即係咧你話咧你同佢講多咧，即係盞會造成更多嘅煩惱，起更多煩惱咧，咁你可以唔答佢，所以你睇下瑜伽菩薩戒咧係好人性化㗎不過睇翻嗰個情況，睇翻對方嗰個立場咁既然佢呢種人咧都係不善心㗎，懷住不善心佢就唔係我哋而家所講緊嘅有德有行之人啦，係咪？係啦。咁如果你再答咗佢之後咧，就點樣添煩添亂㗎咁呢個咧亦都係唔需要答佢。而且咧佢仲要講係乜嘢咧？仲有一個就係一個情況就係話，你為咗要調服呢個人離不善處呢個人可能懷住不善心咁但係咧你為咗令佢唔好再繼續咁樣落去啦而點樣你唔對佢再仇對嘅話咧為咗佢好嘅你唔對同佢傾，唔再同佢對答嘅話咧，亦都不犯所以咧呢件事我哋其實由咩出發咧？就係常常都係㗎啦。瑜伽菩薩戒就係無論對方嘅表現同你互動嘅情況如何，你必須要有一個守護對方嘅心，要有一個守護，你係想為佢好㗎，你要為佢好㗎唔係因為你自己同佢有過節、有嫌恨，你唔中意佢，或者佢得罪過你，然後你如何去對人哋，而係話你當下同佢嘅應對嘅時候，你真係會令到對方生起善法，令到對方遠離惡法。如果係嘅話，你可以去做。其實個精神喺呢度，大家明唔明白意思即係話咧，如果佢嚟，佢好想同你傾偈但係問題就係佢講完之後，你會令到佢更增生煩惱嘅，你仲唔同佢傾你就唔同佢傾。就算佢主動嚟揾你，你都可以唔傾，因為點解？我同你講完之後，你個煩惱仲更加嚴重嘅話，你真係傷害咗眾生，你真係令佢更加墮落，你就唔好再同佢講啦。個意思係咁樣咁呢種咧當然啦，你就要好小心如果你本身已經同佢有過節嘅，咁你就諗下咯，到底我係咪好似即係而家我所講話我係為咗護念佢，定係為咗乜嘢咧？定係為咗令佢難堪而唔理佢咁呢個係兩件事嚟㗎你所以點解我哋話其實我哋個人咧唔好成日太多散亂，要成日保持正念嘅意思就係咁我哋喺一個經常散亂嘅心嘅時候，你點能夠去睇到你自己同人哋互動係咪有住跟煩惱相應嘅心啦？係咪？即係話，如果你為咗係要利益去幫助別人，令佢增加善法、滅除惡法，咁呢個種叫做咩？呢種叫互生呢種嘅互動叫做互生，你係幫緊對方所以你不仇對，或者你仇對，對佢嚟講都係好事。但係如果唔係你本身自己內心裏邊已經有嫌恨心、有畏惱心個心裏邊已經對佢咧點樣見到佢咧你已經點樣隻眼已經起火啦。咁你所做嘅咧，我話俾你，基本上你嘅同佢嘅互動咧，好多時都係有問題㗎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又經常係處於散亂，冇反省自己，冇咁快知道自己個心屬唔屬於貪嗔痴，定係屬於無貪無嗔無痴咧，咁你就更加難去判斷到當下。你只能夠最後咁哎呀，我好似衰咗喎，師父，你就只能夠係咁樣啦。你就事後跟住就要點如果你衰咗嘅就懺悔咯，冇事嘅咁今日都好啲我就增長跟善法。所以好多時就係喺佛法裏邊嚟講點解反省呢件事咧要咁重要咧？點解要保持自己嗰種智慧就好重要咧？就係因為咧，我哋好多時都係後知後覺㗎。知道後邊我哋做完之後，後邊我哋先識
哇，原來我做錯咗啊！咁你跟住落嚟就要懺悔啊！你犯咗戒啊，跟住你要懺悔啊等等啊！咁啊有時就更慘啊！就咩啊？為咗自己面子啦，拉唔到落去啦，就更加點樣啊？繼續強裝話俾你聽自己要啱嘅，咁呢個咧就更加令到自己點啊？越嚟越退步啦，越嚟越退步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作為一個菩薩咧，我哋應該要去清楚，無論我哋所做嘅事你都要諗下當下嘅心念到底係咪屬於善念定係惡念咧？咁你哋平時有冇咁樣嘅諗法啊？平時都有咁嘅諗法啊，咁就好嚇。咁如果你平時都有咁嘅諗法咧，咁就恭喜你。咩原因咧？即係話俾大家聽，你哋嘅菩薩戒嘅戒體咧，就仲喺度運作緊。大家明唔明白？我咪同大家講啦，你點樣先知道自己得唔得戒啊嘛？兩個情況啊嘛。第一就係你當下觀想嘅時候，你能夠好清晰，與境對境相應立受戒體嘅時候，你同當下對境相應嘅，譬如我1、2、3篇羯磨，你完全你都做得到啦，咁呢個就一定冇問題。第二就係話，當你喺受完戒喺你日常生活中，你犯戒嘅情況之下，你馬上你嘅思考就知道話，哇！我唔可以咁做嘅喎，我咁做嘅時候我就犯戒咯喎，你嘅戒體就生起咗作用，咁你就可以檢測你到底有冇得戒，有冇得戒咁呢個咧就係。呢個對我哋嚟講一個檢測好第9條第9個情況就係咧，為維護僧制而不與彼囚對僧制者為僧團中之規範制度如惡口之人，僧若與作密賓羯磨即任何人咧都不許與其交往傾談等等咁呢個咧就係屬於要護佛嘅律制啦咁我哋咧如果對方已經係一個被犯咗大戒啦我哋咧要密賓羯磨處理咗，咁我哋就唔應該再點樣再去同佢再有咩對答㗎啦密賓就係話咧，你唔理佢啦我哋成個僧團我哋唔同佢講嘢，我哋唔再同佢講嘢咁呢個叫做密賓咁通常就係喺一啲犯咗聲聞嘅大戒犯咗聲聞嘅大戒咧呢啲一個情況，我哋咧就唔可以再同佢有任何嘅對答啦咁呢個咧就係有呢9種嘅情況我哋咧如果就唔再去令對方去傾談咧就唔會有所違犯嘅咁另外第10個講埋第10個第10個嘅情況就係話咧如果你去對答咗對方咁跟住咧，但係會令咧更多嘅友情唔能夠生歡喜心咁你為咗護念大眾所以咧唔同佢作囚對亦都冇違犯就唔會違犯嘅呢個咧就係我哋自己要去理解下咁有時候咧我哋係護眾人護眾人咁所以咧如果同佢對答嘅時候眾人令到大家都唔開心嘅時候咧，唔同佢囚對咧，亦都冇問題亦都冇問題咁當然啦，你亦都要想辦法，譬如而家喺眾人嘅時候，你一同佢講，同佢傾嘅時候，會令到大家唔開心嘅時候，咁你要點樣你要私下再同佢講啦要去關心佢啦唔係話俾你聽大家一齊咁樣點樣我其實見過㗎，有情況就係咧，到我而家都記憶猶新有人住喺一個地方咁跟住咧，咁呢個人就好頑劣咁跟住咧就惱害身邊嘅人咁樣咁跟住咧就成為點樣咧？成為咧大家點樣圍責嘅即係責罵嘅一個對象就係個我哋叫做萬箭穿心佢自己有煩惱刺性嘛，全世界都話佢全世界都鬧佢㗎咁跟住咧住持和尚咧就好好到得翻一個人嘅時候，得翻俾人譴責嘅人咧，得翻一個人嘅時候咧呢個住持和尚係好好私底下同佢安慰佢叫佢咧用好慈悲、好柔軟嘅語言你要知道
全世界嘅人都喺度責罵緊佢喎，全世界嘅人都唔俾面色，都唔俾好面色佢睇啊！但係個和尚好好咯，私下同佢關心到佢，知道佢係好痛苦啊！然之後咧，呢一種叫做呢種就係慈悲啦。但係佢喺當下佢亦都冇話喺大眾面前要如何，因為佢本身呢個人真係出咗問題嘅啊！但係唔係話我哋大家一齊點樣一齊鬧佢，跟住我哋要點樣？我哋一齊鬧佢。我哋要喺私下喺一個合適合時嘅環境啊，適當地去點樣去關心翻佢。呢個咧先叫做佛法嘅慈悲，明唔明白啊？都有啲人咧就好，有啲人咧就點啊？好中意咧就跟大隊啊！跟大隊係咩意思啊？哦，個個都話佢啊，我都話埋一份啊！但係咧咁樣係唔啱㗎。我哋應該係點樣啊？見到對方見到有情有痛苦有困惑嘅時候，我哋應該要幫下佢，應該要慈悲心幫佢。咁呢種咧就係呢種就係對我哋嚟講就係一種嘅好好嘅慈悲啊嚇。咁啊，所以咧真係唔容易啊，咁樣去做嚇。你呢個真係要有一個好有修為嘅人咧先至做得到嚇。我諗你哋知道我講嘅嗰個情況啦，係咪嚇嗱？唔好話哇！而家咧其實呢個世界好多人都係點樣咧？係咪一個叫做咩跟紅頂白啊？落井下石啊！好多人都係咁啊！哦，你話佢唔啱啊！即係全世界一齊跟住你，大家一齊去點啊？針對佢、霸凌佢、話佢啊！但係問題就係、你要知道啊，佢都係可憐，都係好可憐嘅人嚇，好可憐嘅人嚇。咁所以咧。當然啊，喺大眾中，如果你即刻去關心佢嘅時候，可能會令到件事更加複雜咗。但係你喺後邊，你哋就要揾機會點樣啊？去安慰，令到佢釋懷啦，唔好令到佢煩惱點樣啊，更加熾盛啊嚇。咁呢個咧都係所謂作為一個作為菩薩咧，應該要有嘅一個慈悲心嚟嘅啊。所以咧嗰個情況咧，我哋喺呢條界裏邊咧，對於我哋要同人哋，尤其是一啲長老大德，我哋要同佢互動嘅時候咧，我哋應該要喺要用一個咁樣嘅心態啊，同人哋去作互動啊。如果咧做唔到嘅話咧，咁我哋咧就會犯上呢個菩薩戒嚇。咁所以咧呢度咧有稱過呢個所謂嘅染為法啊，不染為法啊。咁啊同埋咧。呢一個叫做我哋所講嘅非染為法嚇，咁啊呢個裏邊嚟講啦，染為法啊，非染為法嚇，同埋不為法啊，呢三件事咧，我哋要理解下。染為法嘅情況啊，如果有個對象嘅話，如果係有其長有德可敬嘅同法人嚇，咁啊嚟同你語言酬對啊，但係因為你嘅心裏邊有呢個所謂嘅驕慢，有呢個所謂嘅嫌恨，有呢個所謂嘅恚惱嚇，所以你產生咗乜嘢？產生咗結果就係身口上面嘅不敬啊，唔起承形啦，不起承形啊，不推聖座啊，不稱正理啊，不發言酬對嘅話咧，呢種咧就屬於染屬於叫做染為法嚇。咁非染為法咧，就即係話。唔係嗰啲所謂嘅驕慢、嫌恨但係屬於懶惰屬於懈怠懶惰懈怠經常我哋都好容易犯嘅你懶惰懈怠就唔打起精神咯咁呢種咧就屬於放日果咁如果你忘失正念唔專心或者愚昧無記嘅心呢啲叫做放日嘅因因為你常常都忘念啊嘛，常常都無記愚痴啊嘛咁因為有呢種因，咁你所以你咪會懶惰懈怠嘅果出現咯呢一種咧都係有犯戒但係咧佢屬於非染為法咁無為法咧就頭先我哋所講嘅嗰10種原因無論係自身嘅問題啦當時嗰個時間處所你聽緊法，或者你同人哋講緊法又或者喺當時嗰個環境時間處所唔容許咁呢啲都屬於無為法咁亦都要睇下一啲特別嘅情況咁對方呢個大多數嘅人嘅情況
或者佢係可能要維護住呢個戒律啦等等啊嚇，咁呢種咧都係屬於無違法啊。點解我哋會唔能夠如理如法地去做咧？通常都係我慢心作祟，一個所謂嘅我慢心作祟嚇。咁呢個咧要多啲啊！呢個所謂嘅我慢習氣太強嘅時候咧，其實最大問題就係影響到我哋自己修學啊，影響到我哋自己修學進步啊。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能夠點樣啊？能夠去釋除呢個所謂嘅我慢心咧，我哋咧就唔會犯到呢條戒啊嚇。咁尤其是啦，師傅就係講嘅，成日要教我哋咧應該要多拜佛啊，多拜佛。因為點解咧？多拜佛咧就係我哋成日頭面去接觸佛菩薩啊嘛，亦都係一方面咧就係去幫我哋去修福，另外一方咧就係增強我哋自己謙下謙卑嘅心啦，去減弱減強我哋自己呢個所謂嘅我慢習氣嚇。咁好，咁我哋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嚇，咁大家一齊咁我哋作個回向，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好，阿彌陀佛。